呢度咧就係九龍站擎天半島。我呢個屋苑咧要出去呢個平台花園咧，就經過呢條木地樓梯級。咁而家咧就進行呢個重鋪工程。咁啊，請大家留意而家我鏡頭影住嘅地方。呢啲咧就係啲殘留落嚟嘅污糟嘢。咁前面啲工人咧就重鋪工程。佢哋重鋪工程咧有樣嘢係會清理呢啲污糟嘅嘢，而係同你更換啲新嘅。咁有啲咧我又唔想咁近。而家呢條咧就係咁啦。而家佢啲戶外，今次係鋪嗰啲係戶外幕嚟嘅，就係有好多罅位嘅。當然個設計師有問題啦，設計有啲罅位。每次咧重鋪咧，之前我就冇留意，但係我相信都係冇清潔嘅。今次就一定係冇做清潔呢個工作嘅，就照鋪嘅啫。我哋全部鏡頭過嚟，我要俾你哋睇。呢度咧就係行翻去落去九龍站，呢邊係搭呢個港鐵嘅東涌線同埋機場快線嘅。平台花園嗱，呢度咧就係天洗啦。呢座中間呢座就係 ICC 啦。呢座咧就係君臨天下。而家呢度遮住咗嘅就係海嘯，就係呢個位置行過去咧，叫做融日居，就係第一個九龍站入伙嘅屋苑啦。咁我哋就係繼續睇翻呢條係幾咁污糟咧。工程就進行咗好耐啦，都有3個禮拜。而家呢邊聽到啲電鑽嘅聲音，冇人做清潔。咁就做工程啦。呢啲可能係叫做香港優質工程，我諗都值得推行到全世界啦。係咪應該推行到全世界呢？我相信呢，日本人呢嘅工人呢，就一定會做呢個動作嘅，一定會掃到乾乾淨淨，一路揾個吸塵機吸好佢。但呢度係冇嘅啊！坐喺度咧就係一個監工，咁啊冇戴安全帽嘅，喺度開工咧就有戴安全帽。都唔知點解咁多垃圾嘅，係唔清理嘅喎。情況就係咁啦。有句説話呢，叫做禮崩樂壞。咁呢啲算唔算係禮崩樂壞嘅做工程嘅態度呢？係咪叫禮崩樂壞呢？希望啲網友會同我講話，用禮崩樂壞呢樣嘢嘅做工程方法呢，維修工程呢樣唔知講得啱唔啱啊？我都唔知用乜形容詞好。不過咁啦，叫做優質工程，優質工人做優質工程好啲。